就呢個咧？喂，你而家先出去買係咪啊？係啊。順便同我攞豉油過嚟啊！哦。咁耐嘅一個餐都食埋咯唔止耐咁簡單啊，人都唔見埋啊！喎，搞咩啊豉油啊？ ？Ian，我以為你買埋翻嚟先咁耐嘅啫喎，你出面拎咪得咯？唉，你又嚟啦？咩又嚟啊？你都冇講過去邊度拎。咁正常餐廳都有豉油噶嘛，咁梗係餐廳拎㗎啦，點會出面買嘅啫？係咯，你冇嘢係嘛？點解你哋要針對我咧？針對你？你哋頭先叫我拎豉油，有冇講清楚？唔係去超市買，係去餐廳拎先。我唔明白點解你哋冇講清楚，仲可以怪人哋咯？喂，大佬啊，呢啲使乜講嘅啫？有 common sense 都知啦。係咯，我叫你拎匙羹俾我，你唔會超市買啩？唔好講埋啲假設性嘅問題啦。好簡單，我哋係想問一樣嘢，你有冇話過喺餐廳拎先？冇咯。其實你冇講嘅話，就算我翻屋企拎都唔會係錯嘅喎。死啦！又好似真係俾你說服咗喎。好似又真係駁你唔到喎。梗係我啱啦，唔通你啱啊？支豉油加翻錢添嘛，張單喺度，除衫，每人7蚊。馬木啊，好急喎，我想去廁所。我去啊！啱啱喺商場先去完啫喎，腎虧㗎。點解可以咁多怪人嘅咧？咁你有冇同我講入廁所屙？冇嘅話屙落你個頭度，我都唔會有錯。總之你冇講到明去邊度屙。